咁啊打橫拍啦，係嘛？打橫拍 ，OK。嗱，你見到我揸手機嘛 ？OK。你見到我揸手機嘛？你睇下我邊度喐？係我條腰喐嘅。係啊，因為如果我係用個手去喐個手機嘅時候咧，好容易就會震嘅。雖然咧，即係而家我哋好多手機咧都有防震功能嘅，咁但係咧係啦，為免佢震嘅時候咧，就你見到啊，我都係會盡量保持我個身體嘅平衡嘅。你睇下我而家拍嘢，哇！你睇我啫，我用隻腳嚟轉張凳嘅，你見到啊？見到啊，我 plan 得話順到阿媽都唔認得，阿爸真係順過順數啊！係啊，嗱向後褪咧係爽啲嘅，向前行咧係差啲嘅。哇 zoom 都得而家，哇成日 zoom 都得，真係勁抽啊！咁當然啦